總係有人同我講啊，講我唱衰樓市。我係做地產噶，我點解要唱衰樓市呢？對我冇任何好處。我就係嗰句話啊，2025年下半年啊，真係唔好喺珠海落嚟買樓啦。最近呢，我喺珠海跑咗半個幾月嘅樓盤項目，結果呢真係好傷心。所有個板塊我都跑咗一次啊，你包括新盤啊、重點嘅二手項目，所有都跑咗一次。呢2年啊，有好多係因為買錯一層樓啊，貧富差距呢係越拉越大。好多樓呢明顯就喺度陰跌嘅，搞唔明點解仲有咁多人往入邊衝呢？比如話市區部分嘅區域呢，仲喺度微微漲價。中國人嘅心理就係咁啦，買上唔買跌，越係漲價呢，買樓嘅人就越多，售樓部嗰啲人呢就會越多。從眾嘅心理啊，依舊如此。但係樓市真係回暖嘅咩？凡事真係唔可以睇表面啦。呢啲項目呢，一旦經歷新嘅一輪嘅降價周期啊，咁你辛辛苦苦儲嘅首期啊，可能就一夜歸零，甚至乎係資不抵債，仲要貼銀行嘅錢。所以千祈唔好驚冇樓賣，急咩呢？有錢你真係驚買唔到貨咩？我真係希望正在考慮買嗰啲咩漲價樓盤嘅朋友們啊，因為刷到呢條片呢，可以停低落嚟，靜心諗諗我講呢啲話。漲價漲條毛咩？救市救嘅唔係買樓嘅人，救嘅係發展商。救市嘅目的呢，係等發展商活落去，而唔係等佢哋賺更加多嘅錢。救市呢，係為咗曾經買唔起好位置、好地段嘅樓，買唔起樓嘅人買得起樓，或者選得好嘅位置。所以未搞清楚情況啊，真係唔好立亂去珠海買樓啊！依家已經6月份啦，我一個賣樓嘅人，點解要大家去唔好急住去買樓呢？尤其我哋對珠海唔了解嘅人，點解呢？因為我喺呢個行業見過太多人因為買錯一層樓，導致蝕過10幾萬啊、20萬、上百萬，真係好常見。佢哋甚至都唔知道錯嘅原因到底係乜嘢，點解會蝕嘅。所以今日呢，我呢個視頻就講講珠海樓市一啲走勢，仲有未來啲行情。你睇我講得啱唔啱咯？你哋有冇發覺啊？從過年到而家，珠海嘅樓價基本上有好多房東都係斬唔喐啦。好多啲樓呢，你之前可以斬個10幾萬嘅，而家基本上斬唔喐啦。原因好簡單啫，就係房東唔肯降價啦。因為即使呢層樓降落嚟啊，仲係賣唔喐，佢何必要降呢？甚至乎仲有好多房東為咗買咗呢層樓啊，仲會逢場作戲，會將自己講得有幾可憐幾可憐，蝕咗幾錢。究其目的呢，目的就將呢層樓啊快啲咁賣咗變現。第二個啊，珠海嘅樓呢已經係徹底進入一個兩極分化嘅階段啦，而且係轉折點。呢個詞呢，估計大家已經係聽過啦。我從舊年講到而家啦，你唔信呢，你可以翻我之前嘅視頻，你睇睇而家珠海嘅樓，核心位置嘅樓賣得好嘅，仲有之前高層嘅樓，甚至未來以後嘅樓啊，只會越來越捲，功能只會越來越強大。咁最近大家都聽咗啊，取消公攤嘅實行，第4代住宅等等，呢啲珠海呢已經係部分已經實行啦。雖然呢，你好似呢個取消公攤，珠海未有正式嘅紅圖文件落嚟，所以講啊，真係冇急住買樓啊，或者真正想改善嘅朋友呢，完全係冇問題嘅。但係如果講啊，有人都係未了解你嘅情況，就急住等你去買樓嘅，咁佢只有一個情況，就係諗住賺你嘅佣金，賺你嘅錢啫啊。第三個啊，經常睇我視頻嘅人都知道啊，依家買樓呢，唔係靠網上啲咩平台啊，你好似咩貝殼啊、安居客等等啲咩平台，我哋暫且唔講上面啲房源係咪真嘅定係假嘅，或者講上面啲價格係咪真嘅，就講上面啲價格有幾多可以買得甩嘅呢？講白咗啊，上邊呢就係俾一啲唔識嘅小白去睇嘅。仲有好多朋友呢諗住執漏，但係執漏談何容易呢？咁有冇人可以執到樓呢？咁一定有人執到樓嘅，只不過呢啲係概率性嘅事件啦。依家急用錢，咁自己手上又有樓嘅人，佢唔會低於市場價好低將呢層樓賣出去嘅。依家銀行貸款就太方便啦，利率又低，隨時銀行抵押都可以套錢出嚟。即使有人真係有特殊情況嘅，你諗諗喎，佢揾一個中介睇完呢層樓之後，再安排放出去，呢個係要需要時間嘅，一日就過去啦。呢層樓仲未有發出去啊，就俾人搶咗啦。近水樓台先得月，如果真係大漏嘅，呢啲中介佢自己都執咗啦，佢點解仲要發俾你呢？所以講啊，執漏絕對係靠個運氣同埋有一個好嘅經紀人。
第四個啊，就係珠海目前一個樓市情況嚟講啊，我講句難聽嘅話咯，即係我自己唔做呢行，我唔賣樓啦，我都餓唔死啊！但係我點解仲要講呢啲話呢？因為我喺呢個行業啊，摸嘅時間太長啦。因為而家有好多賣樓嘅中介啊，為咗銷售啊，佢哋真係喺度靠呃噶，為咗賣樓而賣樓，為咗賺嗰啲少少嘅佣金，完全唔會理呢個客戶嘅死活，亦都唔會考慮呢層樓到底係適唔適合佢哋，連需求都未搞清楚，即係一味咁你叫佢哋去買，嗱聲買，相中咗嗱聲落訂，冇任何嘅建議，佢目的只係賺你佣金啫。你去睇睇前2年嗰啲衝金灣航空新城概念高價位接盤嘅，前2年搶斗門深路都要規劃餅嘅，更加之早買咩唐家北圍嘅、高欄港嘅嗰啲咩遠大新啊，仲有香洲嗰啲冇學區冇物業嗰啲咩老鋪大老鋪小嘅，你唔使睇太遠咯，你就睇睇舊年咯。原來金灣航空新城賣2萬加嘅樓盤，而家16000、17000就有啦。斗門15000、16000買嘅。而家呢17000出頭就有啦，甚至9000幾都有。香洲一啲非核心地段嘅高層啊，300幾萬買嘅，而家掛180萬都難出手。呢啲朋友啊，邊個唔係割肉10幾萬、幾十萬，甚至上100萬先可以甩身呢？講白咗啊，你想買，咁你都要揾到人接盤噶。最後啊，家兄真心提醒各位啊，2025年下半年啊，喺珠海賣樓啊，務必謹慎、謹慎再謹慎，多睇、多問、多比較。千祈唔好俾咩漲價嘅氛圍同埋銷售嘅話術大節奏，搞清楚自己嘅核心需求。你係自住嘅、學區、通勤、保值，所以講啊，一定要量力而行。特別對珠海唔熟悉嘅外地朋友啊，尤其要多做功課，千祈唔好盲目跟風。如果你近期喺度睇樓嘅，卻連珠海每一個板塊嘅價值優缺點都搞唔清楚嘅，唔識得分辨咩樓係好嘅，咩樓係唔好嘅。各個樓盤嘅不利因素、缺點你都唔知嘅，咁你蝕錢踩氹絕對係必然嘅。如果你買樓你唔想俾人老點，唔想踩坑嘅，將我使咗1年時間整理嘅珠海2025年購房全攻略避坑白皮書領翻去認真睇睇啦。入邊涵蓋咗每個板塊嘅價值分析、熱門樓盤嘅優劣勢、不利因素、學區劃分、城市土地規劃等等實用嘅乾貨。你可以直接掃描屏幕上面嘅 QR code 加我 WhatsApp 就可以免費領取。買房之前啊，一定要仔細咁研讀，記住啊，千祈唔好單單聽啲中介或者發展商嘅露點或大餅，多研究區域嘅發展，多對比數據。我係珠海家兄，關注我，帶你喺珠海樓市入邊避開陷阱。最後記得 follow 家兄嘅頻道。